阿媽，我問你個問題，點解依家啲女嘅都唔願意生啊？點解呀？嗱，我同你講下，其實就好似一個項目咁樣，大家雙方都要攞57%嚟，但係風險全部都由你嚟承擔，後期維護90%都係你，你肯唔肯？咁唔肯。仲有啊，最終呢個成果嫁名仲要嫁對方個名，你肯唔肯？唔肯。而且你參加呢個項目會令到你工作暫停、事業倒退，你肯唔肯啊？咁唔肯。合作又唔係100%嘅成功，失敗嘅概率都有，但係失敗之後嘅損失賠償，冇得到法律嘅保護，又冇合同效益，全憑良心，你肯唔肯？唔肯。咁咪咯，如果你係個女嘅，叫你生，你肯唔肯啊？肯定唔肯啦。媽，網上個個都話我生得又肥又醜，我細個時候又係咁噶。唔係啊，你細個時候仲艱難睇啊，我都唔敢帶你出門口去，人哋見到仲以為我帶住個馬騮啊，人販你見到都兜路走啊。哎呀，點解你生得我咁醜噶？我阿爸以前都好僆仔噶。僆仔有咩用啊？其實我同你阿爸都係為咗你好咋，專登生得你咁醜噶。咩意思啊？專登生得我咁醜？係啊，當時諗住擺脫家族貧窮嘅傳統，所以你嘅樣係按照馬雲嚟生噶。我真服咗你靚公婆，咩思想嚟噶？你睇睇我，原你哋所言生得咁醜啦，又一樣咁窮。咁係我哋失誤咗啫，生得你仲未夠醜，比馬雲好睇得多啦。點解你哋咁傻噶？窮唔窮跟個樣有咩關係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哋分析過噶啦。嗱，第一，生得醜容易俾人睇唔起，俾人嘲笑，反而會激起自己嘅鬥志。第二，生得醜冇煩惱，冇女色困擾，幾千蚊部手機響都唔響，咁樣係唔係逼住專心揾錢啊？唉，我都唔知有點講啦，生得我咁醜點算啊？有咩點算啊？你又唔係靠樣食飯嘅，再講啦，你生得再醜又點啊？只要你唔照鏡，難受嘅係人哋，你理得人哋生死啊？咁我都要揾老婆噶。同呢啲有咩關係啊？如果單睇樣嘅人要都冇用啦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好似又係。就係點解你哋後生仔大部分人買車買樓都係要靠父母噶？你哋打工啲錢呢？我哋打工啲錢邊存得到噶？點會存唔到噶？咁我哋係存得到。點同啊，阿媽？嗱，就好似呢支樹咁，話係長白山天然個抗炎樹10蚊嘅一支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唔會試啊？我先唔試喎，黐線㗎咁貴。咁咪係咯，你聽到10蚊雞一支嘅樹，你第一反應就係黐線㗎咁計。我哋嘅第一反應就係，哇，試試好喎。你哋警學就自己煲水嚟飲，我哋警學就買咖啡奶茶飲。你哋嘅手機係用到爛先捨得換嘅，我哋係一出新款嘅話就想換嘅。你哋話再苦嘅話都唔可以俾啲仔女捱苦，我哋嘅話再苦都唔可以俾自己捱苦。你哋一發工資就即刻存起身，以備不時之需，而我哋一發工資嘅話就話去豪豪佢食餐口嘅。你哋煮飯只用一個鑊，而我哋嘅話唔煮飯，反而嘅話咩炒鑊啊、燉鑊啊、空氣炸鑊，樣樣都買齊。你話我哋有可能會存到錢啊？所以你哋係踏實咁過一世，而我哋只不過係快樂咁過一陣。啊仔，既然你都知道，點解你又係咁嘅？因為我又係得把嘴，只識講唔識做咯。阿媽，我想出外省做嘢，我唔想耕田啦。唔得，一個喺出邊我點放心啊？你咩都唔識得，連飯都唔識得煮，屋企啲嘢都係我幫你收拾噶。好偉大啊！你仲好意思講添？我今時今日都係俾你害噶。啊，你再講多次。咁係咩？你從我細個時候就驚到大，咩嘢都照顧我。在你個角度，你係為我好，但係我缺乏嘅係獨立自主啊！你話我連飯都唔識得煮哦，你有俾個機會我咩？啊！我平時一醒煮嘅話，你就話我唔識得煮，又話叫你等你嚟，我點識啊？阿媽，你知唔知道父母最大嘅成功係咩啊？唔知啊，係咩啊？係俾自己嘅仔女離開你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你個仔女離開你以後生活過得好嘅，咁就係你嘅成功。如果你個仔女離開你以後，我係過得唔好嘅，生存唔落去嘅，變成啃老族嘅，咁就係你嘅失敗。其實父母最大嘅成功就係學會放手啊，醒少少啦，媽咪。啊，咁大佬冇做人係嘛？仔，等陣我同你提前去鏟山草。知道啦。你記得戴口罩啊！山城又冇人，戴口罩做咩啊？啊，你混成咁個樣，又冇錢又冇女朋友，你仲好意思見年有年中啊？咁你呢？你係我老母，你都有責任噶。我使你講，我戴頭盔。阿媽，太公係呢個冇？唔係啊，係呢個啊。我覺得唔係喎，頭上有棵樹嘅咧，應該就係呢個啦。你記錯咗啦，係呢個啊，上面又咪有棵樹，我當年你嚟鏟山草嘅咧。你老啦，記憶力差咗啦，反正我覺得就係呢個。你聽阿媽話啦，就係呢個咧，你快過嚟鏟草。我先唔去喎，唔肯定一步我都唔敢亂鏟啊！鏟錯山草好嚴重噶，人哋啲子孫後代就係搏鏟山草嚟獻勤力，嚟求嗰啲祖宗保佑噶，人哋到時候同你打交都有份啊！咁唔鏟啦，又唔新我，連太公喺邊度都唔記得，梗係唔知得又窮又冇女朋友啦，趁你記得咗定位啊！哦，冇理由噶，明明係呢度噶。喂，太公，係你冇？你係咪陣間睇我識認你就唔係喺呢度啦，快啲翻去做嘢！阿媽，我想買部蘋果15，想咪買咯，但係我差咗少少啊，差幾多啊？ 6000。6000呀，咁買啦。真係噶？
係啊，一陣收工我食完飯咪瞓覺嘅。你到時候睇下我邊一個腎比較好，你隨便割一個就夠啦。點呀？咩表情啊？好急啊！咁我依家翻去瞓。阿媽，你唔好成日喺度催我鬧我啦，冇用噶。我理得你，你一日唔結婚我就鬧到你結婚為止。咁你鬧咪鬧咯，反正一個人鬧好過兩個人鬧。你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嗱，未結婚之前就你一直喺呢度鬧我。咁結完婚呢？結完婚之後仲慘啊！你同我老婆一齊嚟鬧我，我先話你咁笨柒啊！你個衰仔啊！阿媽，我有啲好奇，你當初係點睇死我老豆噶？唔好講啦，我當時俾你老豆呃咗咯。啊，我老豆呢啲智商仲可以呃到人啊？傻嘅，你都唔知道佢幾醒目啊！當時我同你老豆係通過人哋介紹識嘅，然後佢打電話俾我話佢身高有1米78，年收入20萬，人老實，話仲唔多。我聽各方面條件幾好啊，咁咪同意咯。點知得佢呃咗我？佢冇呃你啊？咁仲冇呃我啊？哎呀，你理解錯啦！我老豆話佢身高1米7，8年收入20萬，人老實話仲唔多，幾老實一個人啊！吓，知足啦，媽咪，你又唔係咁個貨色，咁都可以理解得錯，證明你兩個係絕配啊！阿媽，你又做咩啊？阿仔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老豆真係過唔落去啦。陰公豬咯，又同佢增加又唔夠佢打。唉，兩公婆小打小鬧好正常啫，你唔好成日諗住我老豆嘅唔好，你要多諗諗佢對你嘅好咪得咯。咁你老豆對我好過咩？點會冇啊？我成次都見過，你唔記得咯咩？你成次開電動雞撞到電線柱，我老豆連部電動雞望都冇望，就一直去關心緊你啊。係咩？點解我唔記得佢有關心我嘅？阿媽，咁就係你做人有問題啦。我老豆話用盡食奶嘅力氣衝住去問你，你係咪問咗眼啊？你係咪問咗眼啊？成村人都聽得到嘅，你仲居然話我老豆冇關心你？呢啲叫關心我啊！我同老豆爭交台，因為三觀唔合。冇唔合啊！我覺得你兩個幾合啊！我兩個邊度合啊？嗱，我老豆呢就計咁懶，你就計咁勤力。我老豆中意食肉，你就中意食菜。你一發嬲嘅話就中意吟吟沉沉，我老豆一發嬲嘅話就一句話都唔講，直接喐手奸件嘅話，而且你仲捱得打啊！所以間你兩個唔單單只係合啊，簡直係絕配啊！媽，我想問問你，你有幾多存款啊？方便透露一下冇？冇錢啊，唔方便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咧。我知道你係咩意思，我有幾多存款會同你講咩？呢啲係我個養老錢嚟㗎，你就唔好諗啦。我冇諗啊，阿媽，我只不過係問問之嘛。再講啦，你漏咗咪有我咩？你怕咩啊？算啦，你係孝順，但我都唔指望你，邊個有都不如自己有。以後我同你老豆老咗，有咗病需要醫嘅時候，我點開口問你攞啊？唔係話阿媽唔相信你，話你唔俾我。你睇下依家嘅社會壓力幾大，到時候你可能自己都顧唔上你自己啊！再講啦，等你俾錢嘅時候，你只有一半嘅決定權，你仲有頭家，你仲要翻去同你老婆商量。所以我唔想活得咁狼狽，又唔想成為你哋嘅負擔。所以阿仔，我存嘅唔係錢啊，我存嘅係幫你哋減少壓力嘅資本啊。同時我存嘅係我嘅底氣同埋我嘅尊嚴。哎呀，知啦，唔問啦，翻去啦。個死仔包啊，連我啲錢嘅主意都捨得，好彩我醒目。阿媽，你話生細路仔點解係女人生嘅呢？我感覺有啲唔合理啊！點會唔合理啊？唔通係男人生先合理啊？係啊，我依家先發現男人生細路仔先合理。你都傻嘅，點解啊？嗱，第一，因為男人叫先生；第二，因為男人力氣大，起身叫佢一用力，佢就即刻逼咗出嚟。而且男人頭髮短，坐月都唔使洗頭，啱合女人體貼溫柔，肯定可以照顧好坐月嘅老公。而且男人氣血足，恢復快，男人又唔會有產後抑鬱、產後身材焦慮，因為男人普遍都係好自信嘅。仲有唔會有婆媳矛盾，因為嘅話佢做媽嘅肯定會照顧好坐月個仔嘅。最關鍵嘅就係男人生先知道個細路仔係佢自己嘅，你話係唔係啊？係喎，講得有啲道理。阿仔，我去呼籲啲女性同胞幫你投票，選你做人民代表。以前生仔係生個勞動力，指望佢傳宗接代，幫我哋養老送終。依家生仔簡直就係生咗個祖宗，生咗個幾百萬工程嘅項目，而且大概率係回本無望呢種。阿媽，你嬲還嬲，使唔使講得生我一啲好處都冇啊？邊個話生你個死仔包冇好處啊？大把好處啦！嗱，你可以鍛煉我嘅力氣，提高我嘅聲帶，磨練我嘅意志力。當我腰酸背痛想休息嘅時候，一諗到你個祖宗，我就即刻腰又唔酸，腳又唔痛，全身都充滿咗力量啦！幾多好處啊！又可以令到我四大皆空喎，口袋空、錢包空、存款空、餘額空，使到我唔敢亂咁使錢，又唔敢食，又唔敢着，從女神變成依家嘅女神經。等我100年以後，你仲可能要我保佑你。如果你生活得唔好，你仲可能會賴我。如果係風水嘅問題，你仲可能會將我挖出嚟重新埋。反正就係做計都唔會放過你。呢啲就係生你個死仔包嘅好處啊！阿媽，你今日係唔係嚟咗姨媽啊？抵你嗰啲狼狗。你別笑。
哎呦！